大家好啊，又翻嚟影畫碎語啦。我哋呢最後想同大家介紹多一套戲喎，係咩戲啊？咁呢部戲呢就叫做《愛在瘟疫蔓延時》啊。咁呢一部戲呢就係改編自呢一個嘅好出名嘅長篇小說啦。咁再加上呢個金像男星啊。Javier Bardem 啦，呢個200萬奪命奇案嘅奧斯卡最佳男配角啊。咁一部即係睇落咧都好似個排場好似好正嘅電影，咁所以咧就入咗去睇咯。講咩㗎套戲？好似好悶喎，聽個名。我就瘟疫蔓延時咧，其實就係講一個少年電報員啦，費倫天奴。咁佢咧就喜歡咗一個女仔。咁嗰個年代咧係19世紀末啦，咁其實都好老土啊，咁寫情信俾佢啊，咁想佢嫁俾佢。咁嗰陣時咧，嗰個有錢女咧，咁佢其實都好傻啦，好單純啦，咁佢就應承咗呢個男仔嘅求婚。咁點不知咧，佢阿爸咧就唔俾佢哋兩個結婚啊，因為咧呢個男仔咧其實個地位都好低啦，做一個電報員。咁之後佢哋冇見面之後咧，佢阿爸咧仲逼佢個女咧就嫁咗俾一個醫生。咁女嫁咗俾個醫生之後咧，就一路咧就即係風生水起啦，好有錢啦。咁但係咧呢個男仔咧一直咧都係對呢個女仔咧係好痴心啊，同埋未能夠忘記呢個女仔。咁咧而且仲好努力去賺錢啦，然後咧仲成為咗一個好有錢嘅船商添。咁咧而喺呢咁多年嘅期間咧，呢個男仔咧不斷咧就同唔同嘅女人發生性關係。咁喺呢50年嘅期間咧，呢一個女仔咧同呢個男人結咗婚之後咧，一直咧同佢咧都係冇乜話好多嘅聯絡。咁而呢個男人咧就同咗622個女人咧發生性關係嘅。咁咧呢個男人等咗呢個女人等咗50年喎。咁咧呢50年裏邊過去啦。咁到底呢個男人同女人又能唔能夠開花結果咧？咁同埋呢個男人有冇患上愛滋病咧？咁樣咯。係咪3級㗎套戲？唔係啊，係2級嘅啫。咁係咪有622次㗎？冇嘅，係得好幾次，但係會形容好多咯嚇，成日都發生性愛關係咁樣咯。咁其實呢套戲聽個名好悶喎，其實係一個咩類型嘅戲嚟㗎？咁其實你聽個名就似文藝片啦，好悶嗰隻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佢又係點樣講咧？佢有啲好爛 gag 嘅，佢有啲爛 gag，但係佢爛 gag 位咧又真係好好笑嘅。譬如話啲女人咧好豪放啊，打仗嘅時候咧自動除衫啊獻身咧就同阿 Javier Bardem 發生關係。咁有好多好好笑嘅位。咁但係呢啲咁好笑嘅位咧擺咗落一部咧好史詩式嘅愛情電影裏邊呢，我硬係個感覺係好似格格不入咁啊！變咗部戲呢，佢又唔係文藝片，佢又唔係一部 romantic comedy， 咁我覺得佢係一部好商業嘅愛情電影咯，而佢係改編自一本書嘅一部電影咯。咁但係我嗰個感覺係有啲怪怪地咁咯。商業嘅愛情片咁係咪爛地嘅？爛唔爛就見仁見智啊，因為我知道有啲人就好中意咯，但係我就麻麻地。咁感唔感動到你啊？咁男主角等咗女主角50年，聽落就應該感動到啦。咁但係呢，其實我發覺部戲其實個 motive 唔係好清楚嘅。知唔知咩叫 motive 啊？唔知啊，解釋聽下老師。係啦，motive 咧即係一個動機啊。咁我哋發覺呢個男主角呢，同呢個622個女性發生性關係，呢50年裏邊呢，竟然呢仲係等緊一個女人，而去到最後呢，佢同呢個女人呢，就係能唔能夠開花結果呢？咁我喺度唔交代啦。咁但係呢，佢同呢個女人呢，即係佢係發生咗咁多年嘅時間呢，咁變咗你唔係好明白佢可以同咁多女人發生關係，但係佢又愛一個人，咁呢個 motive 唔係好清楚咯。咁佢冇結婚噶咯喎，真係咁多年都。你冇結婚，個男人冇結婚，佢就係有622次嘅性愛。咁你作為男觀眾，唔好羨慕呢位男主角。我唔羨慕陳冠希啦，首先，咁亦都唔會好羨慕佢啦，因為都冇愛情嘅滋潤啦。同埋個女主角呢，佢最後亦都接受咗呢個男仔嘅愛嘅，即係去到好老嘅時候。咁但係真係好怪咯，你又唔知點解佢會接受呢個男人嘅愛咯，去到咁老先接受，又唔係好明點解咯。即係我聽你講咗咁耐啦，佢個男仔等咗個女仔50年喎，其實呢一個喺套戲裏面說唔說服到你呢一個事實呢？係啦，我就係唔係好說服到嘅，因為佢同咁多個女人發生關係呢，佢仲要係同啲好後生嘅女仔。咁對我嚟講，你不斷發生關係，仲要咁多個人，但係你又同我講你話你好中意呢個女人，咁你咁多年呢50年，到底發生咗啲咩事，你仲會等呢個女人呢？其實你係唔係好明嘅，即係有好多 motive 嘅嘢唔係好清楚咯。個女主角最後接受翻佢，去到老年啦，70幾歲先同佢一齊，你亦都唔係好明個動機。同埋我想講呢部戲嘅結尾呢，係有一場 sex scene，係2個老人家嘅 sex scene 嚟嘅。你有冇諗起咩嘅電影？韓國有一套咯，《70好年華》啦。係啦，咁呢一部電影亦都有一場呢2個老人家嘅一場 sex scene。咁佢唔會俾你見到好多嘢嘅啫。
咁啊見到部分啦。咁但係嗰一場咧，好坦白講咧，我就覺得欠缺美感咯。都唔好再提啦，呢啲咁嘅嘢係啦。咁我想睇下你嗰個男主角進行點啊？男主角咧200萬奪命奇案啊，呢個最佳男配角嘅 Javier Bardem 啊，演技梗係好出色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喺呢部戲咧有兩個敗筆嘅地方啊。第一點咧就係咧，其實佢嘅樣有少少似詹瑞文。即係佢咧塊面咧好多皺紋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變咗咧佢睇落咧好老啊個樣。我都好似劉以達喎。黐線啦，咁啊冇劉以達咁樣衰。因為咧其實佢喺 Oscar 攞獎嘅時候咧，佢係好靚仔、好型男啊，即係好似一個拉丁美男咁噶嘛，好有型咁噶嘛。咁點解喺部戲裏邊咧，其實咧佢係由後生演到老嘅佢。咁佢後生個樣咧，其實都唔係太靚仔啦。咁去到中年嘅時候咧，亦都好多皺紋啊個樣，咁變咗個樣就麻麻地。咁同埋第二樣嘢咧，阿 Javier Bardem 好慘啊，因為今次嘅角色咧，似乎都幾唔討好啦。因為話佢好中意人，但係點不知佢又同咁多個女人發生性嘅關係，同埋咧佢仲要專揀啲咧好後生嘅女仔。佢去到老年嘅時候咧，佢仲同一個咧係大學生咧發生咗一啲嘅關係。但係你會覺得咧係即係我諗，如果保守嘅朋友入場觀看就未必咁舒服咯。但係我聽你咁樣講，其實有啲劇情都係跟本書嘅喎，係咪啊？其實部戲佢改編本書亦都係跟本書，但我相信咧，即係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本書咧就肯定好過部戲。我覺得本書咧，佢一定係有好多好正嘅嘢咧，佢先至可以攞到咁多獎嘅。咁但係當佢影像化咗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好多動機嘅嘢咧，佢交代得唔係好清楚。有好多嘢你會覺得到最後咧，你會個感覺係個男人就好鹹濕，同好多人發生關係。咁啊，去到最後無端端個男人同女人又走翻埋一齊，咁即係個感覺就係咁。我聽你講咗咁耐，搞到我唔想入場睇呢套戲咯。咁啊咁啦，我又覺得呢部戲咧有啲好好嘅地方啦，就係佢嘅攝影好靚，佢拍嘅景真係好靚，同埋佢嗰條運河又拍得好靚啦。佢嘅 props 同埋佢啲道具，佢嘅 set 係好靚嘅整得，所有嘢都係好切合咧當時咧19世紀末嗰個世界嘅所有嘅 set 啊嗰啲都好準確嘅整得。咁我覺得都一般咯，我覺得部戲又唔係話好難睇嘅，但係部戲我就覺得比較長啲咯，同埋我覺得如果睇部戲嘅話，不如都睇埋本書啦，本書一定係好睇過部戲咯，我覺得。咁大家各位聽眾選唔選擇入場觀看呢？就大家自己決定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不如遲啲再同大家影畫歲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